哦喲，嚇死人！雖然話唔係第四對住宅，但係咧佢比冇一啲話係第四對住宅仲要實用。呢一度望出咧就係望到我哋白藤湖景啦。呢一個景觀咧就真係超級靚啊！如果你話呢個係90幾平方，我就會話佢細啦。但係呢一個得68平方係好大噶啦。衣櫃幫我哋做好咗啦，呢啲書台做好咗，包括咧我哋啲榻榻米都幫我哋做好咗嘅。嗱咁啊下邊仲做埋呢啲咁嘅櫃，即係可以收納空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D。今一集咧帶大家嚟到我哋珠海湖生路嘅五洲家園。咁五洲家園咧，佢而家係最新加推咗我哋嘅20棟。咁而家全新嘅交樓標準，而且咧賣緊嘅價錢會比之前賣嘅價錢平咗1000蚊一個方。咁而家20棟賣緊咩價錢咧？均價咧就係16000幾，咁啊16000幾呢一個價錢擺喺湖生路嚟講咧，可能會貴翻少少，但係喺五洲家園嚟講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價錢就係算 OK 噶啦，因為五洲家園呢一個樓盤嘅質素咧喺湖生路嚟講咧係數一數二嘅，無論佢嘅小區都好啦，佢嘅交樓標準都好啦，都係真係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齋講價錢咧，確實會貴翻少少嘅，因為湖生路咧最平嘅有啲樓盤賣1萬蚊一個方，係咪先？咁你五洲家園賣16000幾喎，咁肯定係貴好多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呢啲咧，我哋就唔過多去做對比啦，因為1萬蚊嘅小區同埋交樓標準同埋16000幾係絕對冇用得比嘅，而且咧，我哋呢一個五洲家園喺湖生路係屬於一個標工嚟嘅，所以佢16000幾呢一個價錢，我覺得係即係可以接受嘅。加埋咧，佢交標係 OK， 一陣可以帶大家上去睇。咁啱先同大家講過嘅新加推嘅20棟咧，就係我哋呢邊啦。咁啊，全部都已經係起好咗嘅啦。咁仲有咧5個月嘅時間交樓，即係明年嘅3月份就交樓啦。咁啊，交樓時間其實就唔算長嘅，因為你5個月係咪先？你要裝修係嘛？咁啊，到時要即係去嗰啲隔傳，咁啊，其實5個月就差唔多。因為如果你係搞手續都1-2個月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就正常嘅。咁呢一度咧，除咗我哋嘅全新交標之餘咧，佢而家嘅實用率係超級高嘅。有一個咧68平方係可以做到3間房㗎嚇，係超級驚喜嘅。咁啊，總共咧有4個面積，一個咧係116嘅4房，同埋119嘅4房，仲有一個係120平方嘅4房。咁啊，最後咧就係68平方嘅3房啦。咁啊，而家就唔多講，而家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嘅戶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到咗我哋20棟嘅實體樓呢度啦。咁而家咧喺28樓，咁係2梯5伙嘅。咁啊，首先可以睇下呢一個係02戶型，係116個方嘅。咁116方咧係01同埋02，但係01咧就賣咗，我哋而家咧就係睇02。咁可以睇下冷色部分呢一個位置咧，就全部都係計一半面積，即係有一半係贈送俾我哋嘅。咁我哋可以入嚟睇下。咁啊，首先入到嚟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金屬嘅防火門。咁啊，佢話呢啲防火啊金屬好重嘅。加埋咧我哋呢一個智能密碼鎖門，加埋咧佢係有人臉識別嘅。咁目前喺湖生路嚟講咧，佢呢一個交標咧就係屬於係第一個係啦。其他樓盤咧，即係我睇過係冇呢啲咁樣嘅交標嘅。咁可以入嚟睇下。咁啊，首先呢一度咧係一個入戶玄關位。咁啊，到時呢一個位置咧，你就去做翻一個雜物房。咁呢一個位置咧都係屬於我哋嘅贈送面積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再入嚟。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。咁啊，餐廳都係可以擺到一個6人位啦，而且位置仲好大嘅。咁啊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。咁廚房嚟講咧，116呢一個廚房咧就真係好大㗎啦，大家可以睇下，非常之大嘅。而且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啲風體嘅油煙機啦，呢啲廚房嘅生件圖全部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。包括呢一個位置咧都可以擺到一個雙門嘅雪櫃位，嗱空間係好足夠啊。所以咧佢呢個116咧實用面積就係好高嘅。包括咧我哋嘅交標呢盞水晶燈都有嘅。咁全屋嘅護牆板咧都係幫我哋做好咗嘅。所以話咧佢係全新嘅交樓標準。跟住咧可以睇翻我哋客廳，咁成個客廳咧就好舒服好大㗎啦。咁客廳嘅開間咧係有去到4.6米嘅一個開間啊嚇。咁包括到時咧，我哋呢一個電視背景板都係有嘅，而且咧佢而家全新嘅交樓標準咧，仲送埋我哋一個75吋嘅一個電視嚟嘅，而且咧我哋全屋嘅日立空調風管機全部都係送埋俾我哋嘅。咁可以出嚟睇下我哋嘅陽台，咁陽台咧而家佢係幫我哋封咗嘅。咁啊景觀咧就係冇遮擋㗎啦，因為佢樓下大家可以見到樓下咧係我哋啲別墅區嚟嘅。咁啊，基本上冇遮擋啦，咁望出去。如果有咧，到時就前邊嗰個黃色嗰個位置咧，可能會起翻少少嘅，但係都唔會話擋住我哋視野咯。就呢一個02戶型咧，就係好虛陽嘅，都 OK 嘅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去睇翻房間先。咁呢一個係4間房嘅，大家可以過嚟睇下。咁啊，首先睇翻我哋第一間房。
咁佢啲縫間咧就唔算細啊，而且咧佢飄窗係全贈送，都好大。包袱咧，我哋可以睇下呢啲咁嘅衣櫃咧，都係送埋俾我哋嘅嚇，呢啲全部都有，都係做好咗嘅。所以話佢係全新嘅交樓標準，包括呢啲睇下啲蛔蟲板全部都做好咗嘅，所以呢啲咧就會比較襟用啲。嗱，跟住呢間係 BB 房，嗱佢 BB 房咧呢啲衣櫃幫我哋做好咗啦，呢啲書枱做好咗，包括咧我哋啲榻榻米都幫我哋做好咗嘅。嗱咁啊下邊仲做埋呢啲咁嘅櫃，即係可以收納空間。包括上邊呢啲櫃全部都幫我哋做好咗，所以佢全新嘅交標咧就真係唔錯嘅。目前喺湖生路嚟講咧，我覺得係真係除咗呢度係冇其他樓盤可以同佢比嘅呢一個交樓標準。咁呢一間就係我哋嘅大客房。嗱呢間客房咧其實同有啲樓盤嘅主人房咁大嘅啦，而且咧我哋啲衣櫃全部都做好咗嘅，全屋定製。嗱呢啲都好靚嘅，做得係嘛？所以佢呢一個交標咧，真係對得起佢呢一個價錢啊嚇！咁啊呢邊就係我哋嘅工位，睇翻工位先。咁啊工位都超級大人啦，你睇嗱呢啲先係叫工位嘛，呢啲咁嘅空間。雖然佢唔係話第四對住宅啊，但係我覺得咧佢呢一個實用率真係好高嘅，而且佢全屋嘅洗手間入邊嘅智能馬桶都係幫我哋做好咗嘅，包括呢啲呢啲勁貴全部都做好咗 ，OK 嘅。咁啊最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入到嚟，成排衣櫃全部做好咗，全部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。咁啊呢邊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一樣。哇！呢一個洗手間比工位仲大添，你睇下。嗱，呢一個洗手間就唔錯。咁啊一樣嚇，我哋呢啲智能馬桶都係有嘅，呢啲櫃全部都 OK 做好咗。咁啊主人房就冇咩特別啦，正正常常。嗱，擺咗2米嘅床，仲可以做到生邊落床，位置都好大嘅。景觀咧就係完全冇遮擋嘅啦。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116平方嘅4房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係我哋零生戶型啦。咁零生咧係120平方嘅，咁啊都係做咗4房。咁可以睇下，佢一樣呢啲藍色嘅部分咧都係有一半面積係贈送俾我哋嘅，所以實用面積都會比較高嘅。咁啊客廳嘅開間一樣係有4.6米啊，都係好闊嘅。咁我哋可以入嚟睇下先。咁啊首先入到嚟一樣嘅。呢啲金屬嘅防火門全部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啦，包括我哋呢啲智能密碼鎖，而且咧係有人臉識別嘅，即係就比較方便啲。如果你係買餸啊，兩隻手唔得閒咁啊，啲一下就入到嚟啦，就會比較方便嘅。咁啊，跟住咧呢邊就開發商咧係幫我哋做咗一個屏風嘅，因為做咗呢個屏風咧，你就唔會話一開門咧就係對住我哋一個餐廳同我哋客廳嘛。咁啊，開發商幫我哋做好咗咧，就比較慳心思先。嗱，你睇下。呢啲全部都做好咗嘅啦，包括呢啲都有嘅，都做好咗。OK 嘅，咁啊佢交標咧就算比較高嘅啦。咁啊過到嚟呢一個位置咧就入戶玄關位，呢個空間其實都 OK 嘅。咁啊全部都係做埋蛔蟲板，而且佢呢一個位置咧仲做埋一個窗口俾我哋通風啊。咁啊過到嚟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啦。咁其實佢呢一個120平方嘅餐廳同埋我哋嘅客廳咧同啱先睇嗰個116其實係差唔多嘅，冇咩好大區別嘅。咁啊，到時呢啲咁嘅蛔蟲板全部都係我哋嘅交標。咁啊，全屋嘅日立嘅風管機啦都係有嘅。咁啊，跟住再睇翻我哋嘅客廳。咁客廳咧啱先講過，開間咧係有4.6米。呢一個客廳咧真係超級舒服啊，好大嘅。咁啊，到時背景咧都係有做好咗嘅。呢一個就係我哋嘅電視機，咁啊70幾寸，到時都係我哋嘅交標。咁啊，跟住再過嚟咧，就係我哋嘅陽台。咁啊，陽台而家係拆咗，到時係有推拉門㗎。咁啊，呢一度望出咧，就係望到我哋白藤湖景啦。呢一個景觀咧，就真係超級靚啊！咁啊，而家暫時咧就冇遮擋嘅，但係到時咧呢一個位置呢個黃泥呢一個位置咧，到時係會起多2棟嘅。咁啊，到時都係啲高層就會遮住嘅。但係而家目前嚟講咧，就冇咩遮住咯。但係中間嘅呢一個樓間距咧都有成300米㗎啦。咁啊，呢一個樓間距都算 OK 嘅，即係就算咧，到時我哋起咗樓咧，都係 OK 嘅，視野都係好開闊、好舒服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去睇翻我哋嘅，廚房好似冇同大家講喎，睇下廚房先，唔記得咗講添。咁啊，呢一個120平方嘅廚房其實會比啱先嗰個116會大啲嘅，因為116啱先呢個位置係冇嘅，佢而家係多咗一個轉角位嘅，咁都會大翻啲。而且呢邊咧都可以擺到我哋雙門嘅雪櫃啦，而且好高添。咁啊，廚房就 OK 啦，正常嘅。跟住我哋睇翻我哋房間，但係佢呢個過道好似有少少窄，即係我覺得會窄啲嘅，好似冇啱先個咁大。
咁唔緊要啦，睇翻我哋房間先。咁啊，房間呢間咧就係咁啊啦。嗱，呢一個係創意板房嚟㗎嚇。咁啊，到時交樓佢都有櫃嘅，即係呢一個位置係有幫我哋做櫃，好似我哋啱先睇過116咁樣。因為呢間係創意，佢就係冇做㗎啦，但係交標係有嘅。嗱，跟住呢間係 BB 房，係 BB 房咯。BB 房到時呢度係有做榻榻米㗎嚇，交標係有嘅。交標咧就係按照我哋啱先嗰個116嘅交標嚇，咁啊到時上邊做櫃，下邊做榻榻米，呢邊咧仲做埋衣櫃嘅，所以交標係好高。因為呢間咧係創意板房嚇，記住呢間唔係交樓標準，創意板房嚟嘅。咁啊先睇翻呢間先啦。嗱，呢間係客房，客房咧望出去都係冇遮擋，但係呢一個位置會被擋住少少，但係都光猛嘅，都 OK 嘅。望住下邊別墅區就冇咩遮擋啦，算正常嘅。咁啊，到時呢啲櫃都係有嘅，加埋呢一個位置，到時會幫我哋做好一個衣櫃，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即係呢啲咁嘅交標咧，就真係好慳心思啦，而且咧佢啲交標都唔差㗎嚇。所以話點解啱先同大家講話16000幾呢一個價錢真係唔貴嘅，佢呢一個交標係對得起佢呢一個價錢嘅，而且啲質量係好好嘅。嗱，你包括我哋啲洗手間空間咧，全部都好足夠嘅。咁啊，智能馬桶都係交標，勁貴啊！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咁啊，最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套間啦。咁啊，再同大家講過一次啦。咁啊，交標就唔係咁樣嘅，交標咧係啱先116咁樣啊，封閉式嘅。咁啊，一樣係有可以做埋衣櫃嘅。咁啊，深度都好夠嘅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好大啊嚇！呢啲空間全部都 OK 嘅。跟住睇翻我哋嘅洗手間。洗手間同公衛冇咩區別，都係大㗎啦，呢啲 OK 嘅，冇問題啊呢個。咁啊，再睇翻入邊，咁啊空間哇 OK，擺埋2米嘅床，生邊落床咗咁大位置，而且咧呢邊可以睇下入邊咧仲預留咗個鞋櫃位，但係到時咧係有埋衣櫃啊嚇，呢一個位置係有衣櫃嘅。咁啊望到嘅景觀一樣啦，望住我哋而家係嘅白鄧湖景。但係咧就可能後期嗰2棟起咧就睇唔到，但係就唔即係就未有咁快起咯。嗱，而家咁啊睇到就先享受啦，咁以後就係冇噶啦。咁好啦，呢個就係120平方嘅4房面積。好啦，咁跟住睇下呢個就係05噶啦。咁05咧係119平方，咁119佢其實同120方咧就唔相差唔係好多啦。咁一樣藍色位置咧就係計一半面積，即係有一半面積係贈送俾我哋嘅。咁客廳一樣開間係有去到4.6米嘅，咁我哋可以入嚟睇下。咁佢呢一個05戶型咧，佢就同04係黐埋一齊，咁04係最細嘅。我哋最後再同大家講，咁先睇下呢一個119嘅。咁啊，首先入到嚟一樣嘅，佢交標其實全部都係統一，其實冇咩好大區別㗎啦。咁啊，到時咧呢一個櫃都係幫我哋做好咗嘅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，呢啲做係櫃，咁啊就唔需要自己到時再去做嘅啦。咁啊，入戶玄關位都算 OK 嘅。而且咧，到時呢度係有明窗，咁就會比較光猛啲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睇翻我哋嘅餐廳。咁其實佢119同埋120個方，其實你話相差一個方就冇咩好大區別啦。包括你話餐廳啊、客廳啦，基本上都一模一樣嘅，係嘛？你睇下呢一個餐廳，加埋呢一個廚房。但係呢一個廚房好似比嗰個120平方大啲喎。我過嚟睇下，我覺得特別係呢一個位置，好似係比嗰個120平方會大翻啲啲。但係唔係好多，咁啊呢啲方體嘅交標全部都係有啊嚇，3件圖包括我哋呢個櫥櫃，嗱呢全部都係有，都係我哋嘅交標。咁啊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，一樣好舒服嘅，4.6米嘅一個開間嚇 ，OK 嘅。咁其他我哋就唔過多講啦，因為啱先咧同大家講過嘅，即係嗰啲護牆板啊乜嘢噼里啪啦全部都有嘅。嗱咁啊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嘅啦。即係啱先睇過120平方呢度係打通咗嘛，但係呢一個119咧佢就係交標。嗱，到時咧呢啲就有啲通門嘅，而且咧全部都係雙層嘅隔音玻璃嚟㗎。咁啊景觀一樣望到我哋嘅白藤湖景，係嘛？咁啊都 OK 嘅，都靚嘅。跟住我哋去睇翻房間先，呢一間就係交標㗎啦。嗱，除咗呢啲台台凳凳搬得喐嘅係冇嘅，其他全部都係你嘅。咁啊再過嚟睇翻呢度第一間房。可以入嚟睇下，其實咧佢啲實用率真係高嘅。雖然佢唔係話第4代住宅，但係咧啲面積真係 OK 嘅。佢每一間房咧都做得好大嘅嚇，包括我哋呢啲咁嘅飄窗咧，全部都係我哋嘅贈送面積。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衣櫃啦 ，OK 嘅啲空間。咁啊跟住再出嚟睇翻我哋隔離呢間房，呢度咧係我哋嘅 BB 房。
嗱，咁啊 BB 房呢啲就交標啦，做咗榻榻米，你睇下到時嗱，呢啲咁嘅位置全部都係我哋嘅交標，全部都係有嘅嚇，呢度 OK 嘅。咁啊，其實就慳好多心思啦，即係你唔需要再去花心思搞呢啲咁嘅全屋定製咯。因為有啲人咧，佢係貪即係貪咩啊？即係嫌麻煩啫嘛，就唔去搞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啊，呢間客房都係冇遮擋嘅，包括隔離去睇下呢一個櫃咧，全部都係幫我哋做好咗嘅啦。嗱，呢度都有嘅，租到兩排櫃喎，嗰度一排櫃，呢度一排櫃，兩排櫃添。嗱，咁啊，呢度就係我哋嘅洗手間。但係呢一間洗手間去睇下，我覺得佢呢個窗咧就有少少細，係有窗㗎，可以過嚟睇下。冇啊，係冇啊，但係就有少少細。呢一間洗手間咧就可能唔係好光猛，但係咧就空間係 OK 嘅嚇，呢個空間都大嘅，包括我哋嘅智能馬桶都係交標。咁啊，最後就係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嘅交標就係咁嘅啦。呢啲咁樣嘅衣櫃 OK 嘅，好大啊。咁啊，係咯。佢呢一個119嘅洗手間都唔係好光猛，啲窗咧全部都好細。呢個開唔到，呢個開唔到，唔係話好大嘅啲窗，唔係好光猛。跟住睇翻入邊就 OK 嘅，其實入邊嗱，包括呢一個位置，佢而家呢張1.8啫嘛，其實你擺2米都得，2米咧仲有好大位置嘅，而且佢呢一個位置，仲做衣櫃咩？仲有衣櫃添喎，哇！咁佢主人房成2排衣櫃喎，好大喎，咁啊好夠位嘅。係咯，佢做2排衣櫃喎。好啦，咁呢一個面積咧就係我哋嘅119嘅4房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咧就係我哋呢一個最細嘅面積啦，係68平方，係做生房啊。你冇聽錯啊，68平方做生房。咁可以睇下，佢一樣嚇藍色位置咧係贈送咗一半面積嘅。咁啊，佢贈送面積就會屬於比較多嘅啦。咁我哋可以入嚟睇下。咁佢呢一度咧68平方，佢雖然做3間房，但係佢就得一個洗手間嘅。咁啊，可能就會增翻少少，但係佢就真係實用係68平方去做生房。咁啊一樣啊，首先睇下呢啲交標咧，佢就唔會話面積細咧，佢就少，唔會嘅，全部都係一樣嘅嚇，全部都係有嘅。包括入到嚟咧，嗱呢啲櫃全部都係幫我哋做好咗，鞋櫃係可以擺到啊，好新嚇，對鞋係擺到，即係唔會話你做個鞋櫃佢擺設擺唔到鞋嘅，唔會㗎嚇，都 OK 嘅。咁啊過到嚟，首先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咁啊廚房就唔算細，因為你畢竟佢得68平方係咪先？要求咧就唔會話好多啦。咁啊呢一個雪櫃嘅位置咧，細嘅雙門可能擺到，如果大嘅雙門就擺唔到啊呢一個位置。咁啊交標全部都一樣嚇，封屜嘅呢啲全部都係有嘅，包括嗱呢啲咩啊？嗱呢啲洗碗機啦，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，所以佢交標會比較高嘅。咁啊，呢度仲有啊，嗱呢啲全部都做好咗嘅。好慳心思啊！幫我哋做好咗，睇下。咁啊，跟住入嚟就睇翻我哋嘅廳。咁廳嘅開間咧就有3.6米啦。咁啊，客廳同埋我哋餐廳咧，佢係同等尺寸嚟㗎啦。咁啊，全屋嘅護牆板咧就幫我哋做好咗，包括呢啲硬石嘅板咧，全部都係幫我哋做好嘅，有嘅嚇。呢啲就係交標位啦。全屋嘅嗰個風管機都有嘅。咁啊，交標嗱呢啲雙層嘅隔音玻璃嗱都係交標。咁一樣嚇，佢68，佢景觀咧都係靚嘅，都係望住我哋白藤湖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就 OK 嘅啦。咁啊，而家即係早買早享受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早買咪就去睇呢一個景咯。咁啊，後期咧就即係佢唔會話全部遮住，但係咧你起多2棟嘢喺度，肯定係會擋住嘅啦。但係咧都可以睇到少少河景啊。咁啊，跟住睇翻呢個係洗手間。咁啊，洗手間我睇下先，位置算 OK 嘅。因為我就唔會話佢細，因為佢得68平方係咪先？如果你話呢個係90幾平方，我就會話佢細啦。但係呢一個得68平方係好大㗎啦，包括我哋呢啲馬桶嘅位置嗱，預留嘅空間咧都全部都夠位嘅。包括呢啲咁嘅位置 OK 㗎嚇。68平方嚟講，實用面積係咁嘅啦。嗱，你包括我哋嘅 BB 房都做得好大嘅。嗱，呢全部都做好咗嘅，全部都有嘅收納空間。不過上邊啦，係仲有呢度嗱，全部都有嘅 OK 嘅。咁啊，交標就冇咩好講嘅啦。咁啊，呢間又係 BB 房，佢交標就係咁啊，但係做得有啲奇，哦喲，嚇死人！嗱，咁啊，交標就係咁樣嘅，包括呢度仲有櫃嘅，你可以睇下。嗱，呢邊仲有衣櫃嘅，全部都幫我哋做好咗嘅啦。
呢一個房間可能會要少少細，即係奇奇怪怪啊嗰個位置。咁啊，最後咧就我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擺米八咯，米八就正常。咁啊，仲有位置嘛，仲可以做生邊落床，即係唔需要話擺到2米咁大嘛。咁啊，一樣景觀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白藤湖景啦，景觀都係好靚嘅。咁啊，呢邊咧其實都有做埋我哋衣櫃嘅嚇，空間都係夠嘅。咁呢一個面積咧就係我哋嘅68平方嘅生房啦。好啦，咁4個面積咧就同大家睇完啦。咁講翻實用率咧就真係高嘅，雖然話唔係第四代住宅，但係咧佢比冇一啲話係第四代住宅仲要實用。即係好似我哋前幾集唔係睇咗嗰個珠海市區嘅華發天璽嘛，雖然佢話係第四代住宅，但我覺得嗰度嘅實用率都冇我哋呢一度高。即係你好似我哋最尾睇嗰個68平方，佢竟然可以做到3間房，客廳嘅開間咧都係可以做到3米半。咁正常咧呢啲3米半開間嘅客廳咧，正常係要90幾平方或者80幾平方先可以做到嘅。但係呢度咧68平方就可以做到，咁實用率咧就真係高嘅啦。咁仲有剩低3個面積嘛，一個係116，同埋一個119，同埋一個120。咁呢3個面積總體嚟講，我覺得就冇咩好大區別。因為嗰3個面積咧一樣，個廳嘅開間咧都係4.6米嘅，即係冇好大區別。因為你116同埋120相差，你都係4個方嘛，係咪先？去唔到邊度。咁如果係買咧，我都係建議買翻116就 OK 㗎啦，唔需要使多啲錢嘛，係咪先？會平翻少少嘛。咁再講翻我哋嘅裝修，咁啊啱先同大家講過嘅，我哋係全新一代嘅交樓標準，咁大家都見過嘅。我哋全屋嘅護牆板，咁啊電視背景板，加埋我哋全屋嘅衣櫃、鞋櫃。係咪先？全部都幫我哋做好咗，即係相當於咧，你慳咗一筆做全屋定制嘅錢。咁啊，16,000幾呢一個價錢嚟講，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到嘅。即係雖然佢話喺湖生路係確實係會比較貴啲嘅，但係如果係咁樣嘅交標、咁樣嘅質量，我覺得係買得過嘅。大家咧，如果仲想要我哋其他面積嘅具體價錢，咁可以 WhatsApp我。咁呢一期咧，我哋就講到呢度。我係阿 D，我哋下期再見。